得咧，即係如果他朝有一日，哇！真係揾到個億萬富翁嫁入豪門啊！咁其實好多古仔都話，其實係要好辛苦。你有冇曾經有呢啲咁樣個幻想？我由細到大都冇幻想過，因為我覺得係一件好辛苦嘅事情嚟，應該係又要好多啲佢哋傳啦，又要陪奶早餐啊，跟住咧幾點鐘要準時食飯啊？請安嘅係請安啊！任何每一日都要報告行蹤啦，咁好多好多特別，要一定要生到個仔啦，即係好多嘅規條咁，所以你話豪門嘅，我覺得。我要自己舒服的，我不想咁辛苦嘅人生，可能我不知道咯，可能未必係咁嘅，咁但係我由細到大我都覺得我要找一個，我要大家同佢一起生活覺得很舒服的，傾到嘅，有思想溝通嘅，即係呢一啲最緊要過你話我傾教授呢個，我覺得是很虛幻。其實你要求我。